係所謂夏至久無處走，你知唔知啊？今年嘅三伏天有成40日咁長，真係熱到爆炸啊！不過咧，我哋兩廣嘅人咧最識彈，一塊西瓜落肚咧就真係心曠神怡啊！咦？如果你仍然覺得熱嘅話，我教你個方法啦。你就係試下睇下你嘅存款啦，房貸、車貸、子女學費、生活費，睇完之後咪心都涼晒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哇！呢啲天氣熱到起上嚟咧，就算我老公跟人走啊，我都唔想追佢啊！真係嗱，你哋要記住啊，呢啲天時咧，如果熱起上嚟咧，一定要開冷氣，千祈唔好為咗慳電費咧就唔開喎。你知唔知啊？就算你一直開住冷氣，一個月電費做乜幾百蚊？但如果中咗暑啊，一日喺醫院裏邊啊，你要幾百蚊㗎。咁你情願啊，將啲錢交電費啊，定係俾咗醫院啊？你自己計咯。